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日式炸雞，哇！我好中意食呢一個，喺屋企咧都好容易做得到嘅啫。我哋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如果你去到日本咧，想食炸雞嘅話咧，通常咧你誒識幾個漢字啦嚇，當然咁你會見到唐揚，跟住有一個日本字喺度嘅，咁啊其實咧就叫做卡拉阿嘅，卡拉阿嘅。咁其實唐揚乜乜嗰個日本字嗰個咧，即係代表炸嘢。咁啊，但係咧日本人咧通常一見到唐揚咩卡拉阿嘅咧，多數都係炸雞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你去到日本，譬如話我想食呢一個炸雞，咁你話卡拉阿嘅咁樣就 OK 噶啦。OK 嚟啦噃。咁做呢一個日式炸雞咧，當然咧就係要用雞啦，同埋雞嘅邊 part 咧，雞髀就係最好噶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咧講下咧點樣去預備呢一個雞髀咧，令到你有一個最好食嘅卡拉嘅嘅。好嚟啦噃，嗱咁首先咧，我哋買雞髀咧就一定要連皮嘅，咁啊有皮咧嗰個炸雞咧就會好食好多啦。咁啊，我哋咧要睇一睇嗰啲雞髀咯喎，嗱呢度咧有啲咁樣嘅筋啦嚇，我哋盡量咧就整走咗佢先嚇。因為呢啲咁樣嘅筋位咧，就會令到咧呢一個炸出嚟嘅雞咧係會難咬少少嘅。好，仲有譬如話你見到啲粉紅色嘅啲血水積咗喺度嘅話咧，都可以整走佢嘅。嗱，我呢一隻雞髀咧，其實係日本嚟嘅一個雞髀嚟嘅，咁所以咧佢都真係已經整得非常之乾淨㗎啦。呢一度呢啲位咯。成條筋你又唔想要啦，同埋呢啲膜啊，即係如果你做得好嗰啲居酒屋咧，佢係會幫你一定整埋啲咁樣嘅筋膜走嘅。好，嗱我哋大概咧都整得幾靚仔噶啦呢一度。嗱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切開嗰個雞髀咯，切得乾淨少少，因為咧我哋要連埋嗰個皮㗎吓 OK， 然後咧你會發現咧有啲雞髀位咧呢一度會厚啲嘅，呢度咧就薄啲嘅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就要打斜界開佢，好似咧有一本書咁樣界開就 OK 噶啦。咁咧你塊雞髀咧就會平均啲啦。咁啊點解我哋要咁做咧？因為我哋炸嗰陣時咧，希望咧所有雞髀嘅 size 咧都差唔多。咁如果你唔係差唔多嘅話咧，佢炸嘅時間係一樣嘅話咧，咁有機會有一啲雞髀嘅中間咧嗰啲肉係唔會熟㗎喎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切咯喎。好啦，嗱都要講少少嚇，你會咧發現咧有啲雞髀咧，哇喺甩咗啲肉出嚟喎，唔緊要，呢一啲咧冇辦法嘅，你切咗之後咧，你呢啲咪早啲攞上嚟咯嚇，但係呢啲咧差唔多大細嗰啲咧就 OK 啦。第二，你可能咧發現，咦有啲肉冇皮喎，介唔介意啊？梗係唔介意啦咁樣，只不過咧呢一個咧就冇有皮嗰啲咁好食咁解啫咁樣。你話係咪唔要得咧？咁啊梗係唔係啦，一樣要得㗎嚇。OK， 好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切好咗嘅雞髀肉咯噃，繼續切埋第二塊先。好啦，切好咗雞啦噃，我哋咧而家要整一個咧就叫做 brine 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整一個好 juicy 嘅炸雞嘅秘訣啊，就係咧一定要咧浸一浸呢一個鹽水啊，我哋叫做 brine。OK， 咁呢個日式嘅 brine 點樣做咧？首先我哋有少少糖啦、鹽啦、水，攪勻佢。所有糖同埋鹽咧都溶晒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啲雞落去。嗱，如果你喺香港做呢個炸雞嘅時候咧，浸緊呢一個步驟咧嚇，尤其係夏天咧一定要放喺雪櫃嘅，冬天咧我哋可以放喺室溫嗰度浸佢。OK， 時間咧就係15分鐘，15分鐘。咁啊外國嘅話咧，咁啊睇下你嘅溫度啦，因為咧香港夏天你知大概幾多度到㗎啦嚇，咁啊所以咧你自己去衡量啦嚇，咁啊不過咧喺室溫咧就係最好嘅。當然夏天好熱嘅地方咧就千祈唔好咁做，一定咧放喺雪櫃度等佢浸啊嚇。OK， 15分鐘之後再見啦嚇。好啦，15分鐘過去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攞翻個雞啦，然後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索乾嗰啲水啦。當然我哋唔會就咁攞出嚟啦，因為太多水咧就會落晒喺紙巾度，係嘥紙嘅。我哋要倒咗啲水先 ，OK？ 最好甚至乎攞個筲箕咧去裝住啲雞咧，咁樣去嗰啲水咧就去得更加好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放好啲雞啦。
好，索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放翻落頭先個兜度。咁啊，當然我哋倒走晒啲水啦嚇。好，放翻落去。好啦，跟住調味啦。我哋咧呢一個日式炸雞嘅調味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啫。我哋首先咧就落啲鹽啦，跟住咧就有呢一個薑蓉啦，同埋少少蒜蓉嘅，然後清酒、生抽咧呢一個，或者你中意用日式醬油都 OK。然後有雞蛋，攪散咗佢先，爭啲唔記得落少少糖。好啦，撈佢。咁我哋撈嗰陣時咧，有樣嘢要注意，我哋唔好咧，哇係咁起勢咁扯咗佢，因為咧有機會咧你嗰啲雞皮咧會甩咗出嚟，甩咗出嚟就唔好啦。咁於是乎我哋要點樣做咧？我哋咧有少少咧好似咁樣喺度抄起佢，然後拋下佢，抄 and 拋 ，OK？ 好啦，點解我哋最後先落蛋咧？因為咧我哋想嗰啲鹽啊、糖啊入咗落隻雞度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炒 and 拋 ，yeah， 總之係溫柔啲啦嚇，對啲雞。然後由佢醃15分鐘，我哋15分鐘之後再見啦噃。好啦，15分鐘過後，我哋可以將啲雞髀咧上粉咯喎。嗱，我哋今次咧用咗2隻粉嘅，一個咧就係木薯粉啦，一個咧就係高筋麵粉。呢2種粉溝埋之後咧，就會令到嗰個雞咧更加脆啦。用個叉撈勻佢哋。當然你可以方便啲咧，喺一個圓兜度可以撈得勻循少少，不過費事再洗多個兜，於是乎就索性係一個咁樣嘅平兜做啦。咁啊，當然又要嘥多啲時間啦。好，攞翻啲雞出嚟啦，再兜一兜先。而家咧，我哋點樣壓粉咧？我哋就咁樣擺上去先，跟住啦壓啦，然後咧我哋盡量將嗰個雞皮咧就係包實嗰嚿雞嘅，咁樣一嚿 ，OK， 見唔見到啊？咁我哋咧就可以擺喺度先。咁啊，如此類推，繼續噶咯噃，每一嚿咧都唔同噶嚇。好啦，咁啊雞咧，我已經咧上晒粉咯喎。咁啊頭先咧太多水，揾個另一個盤咧裝住佢。嗱，其實咧最好咧，建議大家就係做晒佢咧先至開始炸。一來咧就冇咁唦氣啦，二來咧你可以俾啲粉咧喺個雞度咧定一定先，等嗰啲粉咧索晒嗰啲水分咧，咁佢會 stay 喺個雞度咧會 stay 得好多嘅。因為呢啲染粉即刻炸咧係會爭少少，會令到個油咧都會好濁嘅添，所以咧整好晒先至咧攞去炸 ，OK？ 同埋，ta da！好多人都好似好掛住呢一個兜咁樣喎，咁啊今日咧我哋炸下呢一個日本嘢，咁啊梗係攞翻個日本炸鍋出嚟啦。第一次見嘅朋友欣賞下，好正啊呢個兜，因為咧佢炸嘢好方便，同埋咧佢有一個跟埋嘅溫度計咧，你睇到幾多度，好正㗎係。好嗱，而家咧我哋去到170度就係啱㗎啦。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放啲雞件落去咯噃。如果你係有皮先嘅咧，我哋就放個皮落去先，小心啲啊嚇！放咗落去之後咧就唔好喐佢啦。我一次過唔炸咁多。好啦，你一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唔好掂，由佢自己喺度炸。咁啊，大概炸幾耐到咧？我哋維持喺嗰個溫度咧，大概咧就係炸3至4分鐘度啦嚇。OK， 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喐下佢噶啦。我教咗3分鐘嘅，而家咧我可以喐下佢啦。哇，正！好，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又從頭計過2分鐘咯噃。咁啊，而家呢個2分鐘咧，我哋就係將佢咧再炸翻個顏色再靚啲啦，又再熟翻少少啦。因為頭先咧其實係定型時間嚟嘅啫，而家咧就真係再煮好啲嘅時間啦。2分鐘，2分鐘，好啦，第一時間攞佢上嚟先。哇，正喎！Oh my goodness！ 喂，真係唔係講笑，要話俾大家聽。其實咧，呢個炸鍋如果你炸嘢咧，你可以咁樣放喺度，輕啲嘅嘢啦嚇。當然，唔好一次過放太多啊。咁佢啲油咧可以滴翻落嗰個兜度。所以點解咁多人好掛住呢一個炸鍋咧？就係咁解啦。OK， 好嗱，如果你想再整得好啲嘅話咧，你要記住啦。嗱，我哋咧啲炸雞咧上咗嚟之後咧，當然要放喺一個有層架嘅呢度啦，等佢透氣啦。如果你再想好啲嘅話咧，你咧就要將嗰啲皮就向上啊，見到啊，皮啦向上。咁點解咧？
因為地心吸力。你啲雞咧放喺度嗰陣時咧，嗰啲油咧係會向下咁走啦。咁如果你個皮係喺底嘅話咧，咁嗰啲油咧就會走落個皮度，然後咧就會令到嗰啲皮咧腍滋滋噶啦。OK， 咁所以咧點解如果你炸雞有皮嘅話咧，最好咧就啲皮向天，等啲油咧落翻去底個肉嗰部分，嗰啲皮咧就會脆好多噶啦。記住呢個 tips 咯噃。好，而家咧等啲油熱翻咧，我哋就炸第二輪啦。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啊，好開心啊，真係整啲檸檬汁先啦。Oh my goodness！ 好好味，好好味啊！等等，唔好話我全家都好開心食呢個餸，炸雞有邊個唔中意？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梗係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我就繼續食嘢啦，你都可以試下。